大家好啊！今次同大家一齊嚟試下呢間日式放題。佢嘅自助午餐12點至3點，任飲任食3個鐘，268蚊。除咗基本嘅汽水、啤酒、雪糕、生果、甜品，仲有熟食、點心同海鮮，無限任飲任食。日式放題當然唔少得日式刺身同壽司啦，但係估唔到仲有鵝肝壽司、燒榴蓮、烤蠔、元貝呢啲望落吸引，流晒口水，到底好唔好味呢？今次同大家一齊試下 ，Let's go！ 首先請大家高抬貴手，按一下點讚同訂閱我呢個小小 channel， 等我可以製作多一啲高質嘅影片同大家分享。希望我呢個小小 channel 能夠成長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我哋今日食嘅呢間放題位於旺角雅蘭中心4樓，港鐵旺角站就係 E1 出口。間餐廳都算係幾大，裝修就中規中矩，坐落亦都唔算係好舒適嗰種。攞咗位就梗係快啲出去攞嘢食先啦。自助餐區呢邊有2款啤酒。雪糕櫃除咗有哈根達斯同 Mövenpick 之外，仲有好多款唔同嘅雪糕。呢個櫃就係裝沙律同小食，有好多款嘅前菜，包括螺肉、八爪魚、雞腎、無骨鳳爪、生菜。上層就有好多款式嘅涼拌菜。另外嗰一邊就有2款蜆同埋蝦，啲蝦睇落都幾新鮮。生果就有5款，有西瓜、哈密瓜、火龍果、柑同埋冬棗。放飲品個櫃真係非常之大，款式亦都係好多。呢3個熱鍋就有椰汁燉鮮奶、菜乾豬肺湯同埋羊肚菌烏雞湯。點心就有蓮蓉包、鮮竹卷、燒賣同粉果。熟食就有鹽焗海螺、小炒皇、口水雞、蒜香骨、炸蝦角同葡撻。另外一邊嘅飲品區有果汁、清酒，仲有咖啡、茶包同熱水。甜品區就有楊枝甘露、乳酪、芒果糯米糍、椰汁班蘭、牛奶布丁、馬卡龍。另一邊就有豆腐花、朱古力蛋糕、木糠布丁、脆皮可可糯米糍、雪糕配料糖果同埋軟雪糕。加咗新點心，睇下有啲乜嘢先。仲係鮮竹卷、蓮蓉包，加咗小籠包、燒賣同蝦餃。等我先攞啲熟食返去試下先啦。口水雞肉質同味道都算唔錯，蒜香骨好惹味，有驚喜。小炒皇味道正常，椒鹽花螺都算幾好味，涼拌菜嘅味道亦都唔錯。雞軟骨就爽脆，椒鹽牛舌就唔夠爽，有少少韌。但係刺身就俾唔足份量，嗌6份，佢就俾咗3份啦。椰皇香甜好味，唔錯。花之戀壽司份量足料大件，羊腩煲就炆得唔夠腍，有啲韌。
我啲屋企人就話榴蓮好味，可以再嗌多一轉。蟹子加州卷就份量十足，蒜蓉粉絲燒元貝都幾好味，有驚喜。燒銀鱈魚嘅味道亦都唔錯，呢個海蜇就完全冇味道。呢碟鰻魚嘅味道都算唔錯，如果佢燒得燶啲、焦香啲就更加好味啦。蟹子牛油果軟殼蟹卷味道唔錯，厚切鵝肝壽司非常好味，有驚喜。海膽壽司就唔夠鮮甜味，蒜蓉燒蠔亦都係非常好味啊。蝦壽司同和牛壽司味道亦都係正常，榴蓮任食都真係好抵㗎。刺身我哋嗌6份，佢就係會俾3至4份咁啦。如果有飯嘅類別，佢就會大大件俾足份量你。烤羊架嘅味道就一般。帶子壽司味道正常。連花膠、冬菇、鮑魚都有得食喎，我覺得值回票價啦。鮑魚咬落新鮮，花膠都算腍，冬菇煙韌，小棠菜爽脆，加埋個蠔皇芡汁都算幾好味。菠蘿就有啲酸，有幾片仲有啲粟味添啊。天婦羅味道正常。佢嘅甜品造型可愛，味道唔錯。食埋雪糕，非常滿足。總結一下先，我嘅所有影片都係自費消費。如果以268蚊食到中式點心、小菜熱葷、小食、前菜、海鮮、水果、雪糕、啤酒、汽水飲飲，有湯有茶有果汁，最主要仲有日本刺身、壽司、天婦羅、燒蠔、燒元貝、羊腩煲、榴蓮任食，仲有好多根本試唔晒嘅食物款式。呢個價錢食到咁多嘢，又唔算太貴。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影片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訂閱同分享出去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